一提到太極拳，你會話呢啲老人家功夫。不過如果睇咗我哋呢個片段咧，你可能又會改觀咯話嚇，乜太極咁㗎？太極拳嘅威力咧，我自己真係親身感受過，因為喺訪問呢位高手嘅時候咧，佢輕輕咁整咗我一招，我痛咗幾日啊！所以原來內家拳法，哇，真係勁到咁犀利嘅。我就知道你學太極學得好有成就，好耐㗎啦。唔敢當。不過我哋啲觀眾未必知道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下？你不以柔制剛啊，咩四兩撥千斤啊嗰啲，聽起上嚟我哋大家都覺得做得到嘅。係。但係真係喺實戰度做得到咩？做到㗎，做到㗎係，因為我以前都唔係好相信㗎，咁啊師傅教我咁啊學啦，學一學啦，發覺力學咧真係一種藝術嚟㗎。哦。係因為你以好細嘅力，能夠將一個好大件嘅人將佢掟開去啦咁樣，只要佢一用力，你借到佢力咧，成個將佢揈開咧，係做到。借力係借到嘅，係借到，同埋四兩係真係可以撥千斤。真㗎，真係後發。後發又可以先至。係。有兩手左底，底起，緊起啦嚇。得啦，你又底下啦嗱，你揸實咁啊，我揸住我啦，咁揸住我唔好俾我向上底啦，係嘛？啱啊，係。嗱，我好輕，冇理由輕嚟蝦我水皮。唔係。嗱，其實咧，你揸佢嘅太極嗰個道理咧係陰陽變化啫。你揸住我，我向上咁樣向上遞，就陽對陽係唔啱嘅，遞唔起㗎。係。我要點樣咧？我將個力線咧，我輕輕沉少少揸，然之後向你咁揸緊啦，向你個膊頭咁樣一推，你就得啦。你都做到㗎。嗱，我揸住你，你就咁向上遞咧，遞唔到㗎。係。好啦，你沉少少揸，向我膊頭拱出，慢慢向我送出咧，我就飛向㗎啦。我即係其實係改變咗個力嘅，個力線唔同咗，每一個招式都有佢嘅弱點。你攞中個弱點咧，就庖丁解牛，游刃有餘，將力佢都去嘅。後發先至咧，你就我發咗啦嘛，你仲可以先至發我咁多。嗱，簡單嚟講，你做下咧，你試一個柔道啦招式，你就揸住我手，揸住手，轉過嗰邊，一轉喺邊，係頭高佢啦，一掹我。嗱，成我就飛到對面啦，係我成日飛到對面啦，係咪？係。嗱，你睇下你行幾多下？你行嗱1、2，我做到，係啱啊！嗱，做咗先。係。嗱，好啊，你行先，嗱，再嚟過，再嚟，一掹，你睇哇，係喎，再嚟一次，再嚟一次。呢日做得唔好，呢日做得唔好。再嚟。唔係，慢做啦，慢做1、2，嗱一撳，你睇下，嗱，再撳啊，再撳，你再撳佢，係喎。哇！呢個係咪蝦我特別水皮咧？出嚟你嗌呢個係，其實我唔使喐嘅，我個手踭就咁喐一喐，你撳佢打自己。係1、2一撳，你睇下我自己坐低啊。好。嗱，後發先至係咪啊？係。我行咗幾步，我撳你哋先喐啫嘛。係。嗱，咁啊，一般嚟我哋嘅印象就係太極就係梗係老年人先學㗎啦，又扮好似摸蝦咁成日咁摸來摸去。後生仔學你好後生就學啊嘛，係啊，你方温就學咯。方温學㗎啦，係啊。係適合嘅咩？其實咧就冇話唔適合嘅喎，因為咧一般人佢唔了解到個內容，就覺得咁慢好悶啊咁樣。係咯。其實本身佢訓練嘅時候到拳咧就慢嘅。一練到推手就好快嘅，我哋推手時間快到咧，連眼睇都覺得慢㗎。你唔使睇㗎，你憑感覺一掂到佢感覺，冇錯啊，就聽到你嘅。你想喐佢，我聽到知道你㗎啦。一掂到你之後，我係知道點喐嘅。咁嗰個感應個感覺好快嘅。即係幾乎失明都可以打啦。推手方面你唔使睇嘅。咁睇大力推。係。我咁我就走啦，你睇下。係。推到我啦。係。要還得呢個由腳踭到頭一條直線，呢
呢個直線代表我哋做人嘅目標、宗旨、理念。如果人受到壓力嘅時候，就向後呢條向後發咧，一拱我係啲壓力啦，我向後發咧，一啲啲壓力咧就放棄目標、放棄理想，唔堅持咧，咁你個人咧必定失敗。如果你拱我嘅時候，我堅持住呢度啊，但係呢度頂住一定向後，所以有陣時維持個宗旨，但係死硬頂咧。冇用㗎，要靈活。遇到壓力向後又唔得，兩個都唔得。所以遇到壓力嘅時候咧，能夠靈活變通，睇個目標一樣向前嗱，咁你就會知啦。所以一拱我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打你啦。你睇下個目標宗旨向前，所以我哋做人都一定要遇到有啲阻力咧，應付阻力咧，有靈活性有彈性，但係目標宗旨都維持咗向前，咁先能夠達到你嘅理想。我邊條頸你練嘛？練你嘛？原來條頸有槓桿喎。係嘛？頸你練唔到我喎，俾你練啦。翻落去咪？你睇下就係。係好唔掂啊？搞唔掂啊？好啦，你拱我，慢慢拱好啦，咪手斷。拱，一路拱，拱，係咪拱啦？嗱，呢樣有槓桿啊嘛，槓桿啊，係嘛？好啦，你將我掹喺你嗰度。掹喺呢度，你睇下，哇！呢度又有槓桿，呢度有個咩膊頭咧？你睇啦，你有槓桿啊嘛？睇到嘛？呢度好唔掂啊？好唔掂啊？係嘛？好唔掂，所以你鬥度都唔掂啊！咁好多人攬住啦，你嘅手嗱咁撞，好多人咁撞斷個手啊！太極唔使㗎，輕輕呢啲位嗱，呢啲都唔掂啊！嗱佢其實咧呢個關節咧，佢一碰到你嗱，我就講起啦，我轉少少，你睇下，嗱向下，再向上，好唔掂，唔使用力嘅喎，唔使用喎，如果你頂硬咧，中死，你頂實咧，唔係啦，你頂住，嗱頂住我撞唔到啦，唔會撞斷啦，頂住我就會咁樣，嗱個膊頭都喂，真係定假㗎？唔得，停止，我知道太極假得㗎。